依家咧，我哋希望比較一下我哋嘅 Select 嘅電燈膽同依家常用嘅電燈膽嗰個效率嘅比較。咁我比較方法咧就係咁樣樣。第一咧，我哋就用一個60火嘅鎢絲燈膽，呢個係最標準嘅燈膽啦。我哋認為。咁第一件事咧，我哋會做咧就係用呢個 lux meter 度下佢嘅發光係幾多。咁做嘅方法好簡單，我哋咁樣吸住佢，然後咧度佢嘅光度流明lux。咁呢度出嚟咧就啱我係3330，即係3330流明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個 set 咧就係話，我哋每個燈着嗰陣時咧，就呢度有一個表就可以睇到佢用幾多電嘅。咁而家 show 出嚟係55.4 瓦。咁就係呢個燈鎢絲燈啦。而家雖然60火啦標，但係因為電壓我哋係用緊220瓦，就低咗少少嘅，即係唔到60瓦。咁根據呢個數字計出嚟咧，就計到佢係59嘅 lux per watt。我哋攞呢個作為一個參考點，所以我俾佢係1.0呢個index。又同樣嘅做法咧，我哋咧就係幫呢個係40火嘅鎢絲燈膽做。咁佢嘅發出嚟嘅 lux 咧係只有即係照明強度咧得1560，而佢嘅用嘅電咧係38.7火，所以咧咁樣計出嚟咧，佢係40 lux per watt， 而佢嘅係嗰個照明嘅效率咧只係得0.7。同樣咧，我哋係幫飛利呢個係25火嘅鎢絲燈膽比啦。咁計出嚟咧，我哋得到0.8。用同樣嘅方法，我哋幫呢度嘅燈膽亦都做咗啲比較啦。第一個我哋做嘅就係11瓦嘅慳電膽。咁呢個亦都係今日好大量用嘅一個慳電膽啦。咁佢計出嚟嘅嗰個 lux 咧係222嘅 lux per watt， 所以嗰個效率咧係3.8，係3.8倍，喺呢個燈嘅3.8倍咁好。咁8火嘅慳電膽咧，同樣做法咧就係4.1咁好。呢個係目前一個好即係好出名嘅一個LED 電燈膽。咁佢做出嚟效果咧係可以一個5瓦嘅LED 電燈膽做出嚟效果係6.8倍。咁同樣啦，我哋亦都係幫一個稍為舊少少嘅 LED 電燈膽做出嚟，咁佢嘅效果咧係5.2倍。呢個係目前一個係特別設計嘅 LED 燈嘅燈啦。咁佢用咗一個透明嘅罩，所以咧你可以見到佢係用咗透明嘅罩。全個係一個COB 嘅設計，咁佢係效率係目前市面上買到係算到最高嘅一個 LED 燈膽，3火嘅 LED 燈，佢嘅係效率可以去到7.9。咁呢個係一個用 LED 做嘅蠟燭燈，今日喺香港算係一個 LED 燈嚟講係一個比較最流行嘅。咁佢嘅效率咧係4.6。咁過嚟呢一邊咧就睇下我哋 Select 嘅燈啦。Select 嘅燈咧，我哋係一模一樣用呢個方法做啦，亦都係度 lux 啦，度呢個3個。咁你見到我哋開咗3個燈一齊開嘅話，佢用咗係13瓦嘅電。咁每一個咧用到大概係4.4瓦嘅電啦。我哋而家呢度冇一個個唔再一個個即係度啦。我哋度出嚟咧係呢個，如果咁樣計出嚟咧係11.5呢個燈，呢個係5火嘅5000K 嘅顏色。如果係5火4000K 顏色咧，我哋度出嚟係11.9倍。如果係5火3000K 顏色咧係12.1。如果係你都見到啦，3個一齊開嘅話，我哋3火嘅燈咧係用咗8.3瓦嘅電。所以如果係5K color 咧，5K 色溫咧就係11，4K color 咧係12.3，3K color 咧係11.6。過嚟呢度咧就係 E14
嘅左，由於20歲嘅左稍微高咗少少啦，所以喺我頭先嘅度 lus 嘅方法咧，佢會稍微再強少少嘅。咁佢計出嚟嘅嗰個效率咧係11.1， 5000K 嘅時候，4000K 嘅時候13，3000K 嘅時候咧就11.9呢個燈膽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嘅LED 咧嘅 LED 電燈膽，比起依家嘅任何一個種嘅電燈膽，你係 LED 慳電膽或者 OC 燈膽，都有一個好顯著嘅改善。